佢哋賠償俾客戶，但唔會影響客戶申請民事索償嘅機會。又話一早有指引要求銀行根據產品評級評估投資者承受風險能力。係要求佢咧喺佢銷售產品嘅時候咧，佢係確保咧佢哋嗰個產品嗰個嘅 risk rating 咧，即係話嗰個風險嗰個嘅評核咧，同埋嗰個客戶嗰個嘅風險要求咧係相對係 match 嘅。咁嗱，如果銀行係確實依循頭先我所講嘅守則同埋證監會嗰個出嘅操守嘅準則嘅時候咧，我哋就相信咧出現唔適當嘅銷售機會咧係好微嘅。憂慮金融海嘯蔓延，德國政府要出手挽救房貸機構嗨鋪，區內股市下挫，港股下晝跌幅亦都擴大，跌穿17000點。恒生指數收市係報16803點，跌咗878點。全日成交金額有473億幾。期指方面，即月期指報16720點，跌咗985點。11月期指報16685點，跌咗962點。成交係有73000幾張。跟住睇睇10大活躍港股嘅收市價。中國人壽跌咗1.05蚊，匯豐